Nice Unbox， 我是刀锋，今天和大家爆箱的就是 Shadow Outsider Kamen Rider 5。 哇，這一隻呢有少少略水的，因為點解呢，即係嗱，其實呢一 set 應該稱為彈泥豆邊咯，即係咧嗱，你見到咧，這個Zombie Gamer 咧同一個款咧就擺咗兩隻，跟住呢個蒙面超人 Gamer 咧，跟住又同一個款咧又擺咗兩隻，淨係彈泥豆已經有四隻，仲要咧係改少少色啊，或者改條腰帶咁樣咧，有少少略水嘅呢 set。之前咧，我介紹 Outsider 咧，咁我都會講話，即係呢個系列係出一啲奸角為主啦。咁但係因為咧，較早前咧又試過出卡里斯啊，又出過加連啊咁樣，咁所以咧又唔可以講話奸角咯。即係有陣時可能係啲主角嘅競爭對手啊，或者一啲亦正亦邪嘅角色咧，咁都會歸入去呢個 Outsider 裏面嘅。咁啊，所以咧呢個系列咧就食正刀鋒啦，刀鋒啊最中意呢啲奸角或者呢啲嘅亦正亦邪嘅角色咧，咁啊都係最中意嘅。Joker 又係喎，呢個 Joker 嘅 Undead 又係一個霸兩個 quota， 因為白 Joker 同埋普通 Joker 轉咗色啫。哇，係真係有啲掠水呢一輯。咁啊，另外仲有呢、這個哦 Nengel， 咁啊呢個無面超人 Blay 咧，咁啊四大主角終於齊曬，好嘢！咁啊，掌動就輕鬆啲啦，如果裝動啊大鑊咯，一次過要七，要睇先1、2、3、4、5、6、7，一次要黐七隻嘅貼紙咧，我啊暈喺度嘅。咁好在掌動咧，咁啊易搞好多嘅。咁不過都要少少時間。咁啊，轉頭翻嚟同大家再解釋啦。Unbox Plus 啊！好，咁我哋就照規矩啦，跟 number 玩，玩咗呢一號先。一號就係呢、這個蒙面超人 Game 彈泥豆啊！如果有看我直播的老友咧，都知道咧呢一句说话咧对我系有啲影响，吓、啊、都几有回忆嘅。OK， 咁啊呢个蒙面超人 game， 咁啊俾大家睇睇啦，呢、這个就系 level 2 action game 啊。好，前边啦、啊，侧边啦，同后边嘅，咦哇嗰、那个面罩有上色嘅噃吓。啊嗱，之前咧我介紹掌動咧，都係話，哎呀好過裝動啦，因為掌動就全部上曬色，就唔使黐貼紙嘅。咁但是呢個蒙面超人 Exodo 系列咧，就打破咗個傳統啦。咁啊，首次咧要黐貼紙啊，冇錯就係心口嗰、那個logo 啊。咁啊，用咗張貼紙，咁呢個可以理解嘅。咁如果咧，你諗下個心口呢個上色咧，咁都唔係話太靚，因為佢係成個熒光幕嚟噶嘛。咁啊，所以呢個用一張貼紙去解決呢個問題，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嘅。首先咧，呢隻嘢成個比例咧，覺得都係靚嘅。即係有陣時咧，佢啲官方影相咧，影出嚟咧，你真係覺得哇，好似好 SXF 嗰個感覺，係真係唔錯嘅。好，我哋試下啲關節先。咁啊，頭啦，嗰個頭就因為條領頂住啊，最多就去到呢度啦。咁之後手啦。嗯啊，系啦，亦都系个千年都难以解决个问题，就系、是、个膊头啊。咁佢个膊头就连埋条领咧，就一件一件过嘅，咁所以咧就会顶住只手啦。咁同埋咧回位嗰阵时候咧，个膊头就会拱起咗，又会有少少变形啊。咁呢个就长年累月掌动嘅问题嚟嘅。咁啊，架底咧有一个波桩嘅，咁啊只手可以咁样喐啦。咁之后咧，好前后扭，跟住咧可以接到咁样嘅。咁个腰就差过装动嘅，因为咧。佢呢度就冇一個分割位嘅，成條腰由個肚一路去到嗰個巨龍咧，一件頭泳衣落嘅，咁啊唯一就係得嗰個上半身呢個胸咧可以有少少嘅扭動啊，真係好少嘅咋，啊少少啦咁樣，哇咁樣喐啦，咁啊之後腳啦，嗱咁啊呢個位嘅處理係好靚嘅，真係好 SXF 嘅呢個位，咁又係咧有一個圓形嘅件咧就套住咗，咁啊遮咗嗰、那個大髀內側嗰、那個我 join 位嘅。好，嗯啊，一夜就可以抹到个男人心一字马啦，跟住可以前边起脚旋风腿啦，跟住咧呢度都可以咁样屈嘅，咁啊喺呢个处理上面有啲差啦，咁啊同装动一样咧，就成个脚呢个装就露咗出嚟，咁就唔系话太过美观嘅，咁但系整体嚟讲咧，就咁摆到咧系真系相当之靓嘅，我觉得个造型方面咧就会靓过装动添。咁啊，掌动例牌啦，咁啊有一个咁样嘅啊胶座啦，咁另外咧你可以将嗰啲唔同嘅手型咧，就可以插翻落去呢个座度嘅。啊 ，Bugu Bisa，OK， 呢个
Gamu 嘅武器 Bagubisa， OK， 咁啊成嚿嘢咧就连埋个拳头咧就一嚿胶嘅，咁嗰个 Bisa 上边咧就搽咗浸紫色油啦，就咁样嘅。好，尽啊，嗱咁啊有一个咧就拳头连埋个柄有一个咁样嘅件嘅，咁你掹走咗个 Bagubisa 咧，就可以换翻佢一个电钻模式啊，咁啊你中意打针又得，电钻都得啦。我哋个天使啊 ！Command Lighter Game Level Zero 呢个弹泥豆啊，个 backup 咧重生之后嘅一个造型咁啊，最主要咧都系身上边咧，原本呢个 Level Two 咧，身上边嗰啲紫色间咧就全部变晒银色啦，咁基本上就成只嘢咧就一模一样嘅，咁所以咧我之前就话咧有。多少掠水啦、啊、不過之後嗰只 Zombie Gamer 仲掠水。咁啊，以及咧，佢嗰個武器啊 ，Bagubisa 咧，就由呢個紫色咧，就變咗做綠色嘅。咁啊，一樣都係會有呢個電鋸啦，同埋呢個打針模式，咁啊，兩個都會齊曬嘅。乖啊 ，Dangerous Zombie Gamer， 乖噶、啊！呢、這個 Zombie Gamer 啲 pose 全部都好誇張噶嘛。最基本咧，你即系 Zombie Gamer， 你一定要摆到呢个 pose 啦。咁但系问题又嚟啦，即系我成日都讲咧，呢、這个掌动咧靓又靓啦，正就正啦。咁不过咧就系个膊头嘅问题咯。嗱，你见到咧，已经咧我已经摆咗阵呢个 pose 咧，成个膊头已经翘起晒，变晒型。因为始终都系个问题咯，佢个膊头咧就一件胶落咧就连住嗰个肩胛位就有多少嘅唔系咁方便咯。咁但系咧，哇，真系～真系几正喎、啊，大佬啊！好前边啦、啊、侧边啦、啊，同后边嘅哇靓到咧。咁啊，另外胸口嗰度咧都系用咗一张贴纸，即系嗰啲Exodo 啲拉打咧。咁啊，基本上佢所有嘅心口嗰个荧光幕咧，咁啊之后如果掌动都会用啲嘅贴纸黐上去嘅。好，咁啊，哇！跟住随住呢个 Zombie Gamer 嘅掌动咧，咁啊连咗呢个 Kazabun Sparrow 啊。呢、这個 Command Lighter Lisa 嘅武器，咁啊有呢個箭模式啊，咁啊首先咧玩咗呢個箭模式先啦，哇幾正喎、啊、嗱，成把嘢咧都上啲黃色咁樣嘅。好，咁啊不過咧通常啊彈泥豆咧都係用呢個雙镰刀多嘅，咁啊箭就比較少用啲，咁啊當年咧斬死個 Lisa 都係用呢個雙镰刀咧去斬死佢咁，咁啊所以咧呢、這個 Kazabun Sparrow 呢個武器咧就必備啦，你唔送啊打啰柚啦，哎 OK 喎，咁啊都幾有誠意咯，嗱你起碼佢真係上咗黃色嘅部分都幾多啊，啊 Dangerous Zombie Gamer Level X Zero， yeah， 係啊。又是 Zombie Gamer， 咁啊最主要的分別咧就係嗰個 Bagubisa 咧變咗呢個 Game Driver 啊，咁其餘咧就完全係冇分別嘅，俾多個腰帶分件我換咪得咯，唔使出多隻啊嘛，大佬。好，咁啊除咗條腰帶之外咧，咁啊呢只 X Zero 嘅 Zombie Gamer 咧，咁亦都會有埋呢個 Kazabun Breaker 嘅。Blade model 啊，咁啊分別就在於腰帶同埋武器咯。嗱，同埋咧，我自己幾中意呢個手型噶。咁啊，因為咧之前出過即係若干嘅 Zombie Gamer 嘅玩具咧，都冇呢個手型嘅。即係 Asset Trap 當然有啦。咁啊，我覺得幾正啊！即係掌動咧，嗰啲手型係幾足幾多嘅。好哇 ，Joker Undead 哦。好咁啊，呢個咧已故嘅。殿堂級嘅設計師九澤正先生嘅設計啦，哇！真係挑戰呢個食玩嘅極限啊！哇，複雜到咧嗱，第一樣嘢咧，佢個頭咧，佢係用咗透明綠嘅面罩嘅，咁啊，你見到咧佢內層咧個樣都好仔細、好靚嘅。咁另外啦，哇！佢身體上面咧嗰啲鐵鏈啊～吓嗰啲勾啊、窝钉嗰啲咧，哇！真系玩死人啊！你睇下个膝头，呢边有个鬼面样噶、啊，大佬，大家要好好欣赏下，真系黐线嘅前边啦、啊、侧边啦、啊，同后边嘅，哇！呢两条龙虾须 ，OK， 即系仲有呢边啦，佢鸳鸯膊噶、啊，佢两边手同埋膊头咧完全唔同噶、啊，哇 ，OK 喎、啊，大佬。好咁武器方面咧，佢又跟咗一把咁样嘅秘刀仔啦，
咁同埋咧有一個咁樣嘅封印卡嘅手啊，不過咧佢嗰個手嗰把刀太大把啦，頂住大家可能唔係睇得咁清楚。好，咁啊之後啦，喂，阿 Ruby Joker， 我哋細個就叫開做白 Joker 啦，就係呢個蒙面超人 Bray 啊，劇場版 Missing Ace 裏邊嘅 boss。咁啊，又係將成隻 Joker 改色嘅嘢啦。咁不過咧，咁啊有分別嘅，呢只分別就大少少，就係咧佢哋咧。手腳啊，左右邊嘅嘢咧，個特徵咧係倒轉咗嘅。咁啊，你見到呢只角咧，左右邊唔同啦，個鼻刀又係啦，嚇個膝頭嗰個鬼面咧，都係左右邊調轉嘅。咁同埋始終佢兩個都係唔同嘅角色嚟噶嘛，咁所以就唔呢個算係合理啲，唔算話太屈水咯。咁啊，加上為人哋有把哇咁大把架撐喎，成把镰刀死神咁樣啊！我轉個圈啦，咁啊，即係除咗左右調轉之外咧。咁基本上咧，亦都係同頭先只 Joker 就完全一樣嘅。咁不過好老實咧，即係呢啲食換咧出白色嘅嘢咧，啲 QC 就比較渣啲咯。即係因為啲係 Zombie 嗱 ，Zombie Gamma 咧就係黑色底噴白色嘅，咁所以咧就會噴到一笪笪啦。咁但係咧呢只Ruby Joker 咧就係白色成形膠色，跟住再噴紅色上去，咁啲紅色亦都係噴到一笪笪啦，即係又冚唔到啲白色啊咁樣成。咁所以啲食玩嘅玩具咧，一出啲白色為主嘅角色咧，啲 QC 都會渣啲嘅。哇、哦！最尾好緊張啊，軍啊 ，Commander Ninger， 好嘢，齊人啊！哇！真係你，哇！好正啊，大佬。嗱，因為 SHF 版嘅 Ninger 啊，即係成個 Bray 嘅系列啦，都比較早期少少啊。即係尤其是因為 Langelu 咧係光源次郎著㗎，佢即係光源次郎個人都比較大份啲，即係大隻啲啦。咁嗰只 SHF 咧係好瘦嘅，我唔係好滿意嗱。今次呢個掌動版咧，你覺得佢好健碩嘅 ？OK， 前邊啦、側邊啦、同後邊嘅。咦？佢後邊嗰個盔甲都上咗色嘅喎，係碳黑色嘅喎。咦？我都見到深口個盔甲同埋個頭咧，哇！都令到三點蜘蛛嗰隻眼咧都上埋紅色喎，大佬。咁啊，呢個 Ninger 嘅獨門武器醒將啊，哇！太長啊，入唔曬鏡。我支棍嘅棍頭嗰個梅花咧，咁啊上咗銀色油嘅咁啊個 size 都完全重現翻套戲裏邊嗰個霸氣啊！哇，幾正啊！好咁，另外咧呢、這個掌動嘅劍系列咧都有呢啲 parts 嘅，咁啊第一個就係揸一張卡嘅手啦，咁啊就揸兩張卡嘅手啦，最後當然有三條煙啊！咁啊揸一張卡、兩張卡、三張卡咧，咁啊適隨轉變啦，咁啊三款手型齊曬嘅。蒙面超人 Bray 四大主角齐晒，好嘢，搞掂。咁你都睇到咧，哇，嗰个技术咧，其实真系越嚟越好。你睇翻咧，第一只咧 Bray 咧，好肉酸嘅，只眼唔知想点样嘅。咁啊之后，卡里斯上次我都话超靓啦。咁啊今次 Langelu 咧，系四只里面咧整得最靓嘅，啲上色系最好啊。今日嘅爆伤指数。七分，喂，咁啊，不嬲掌动都唔使多介绍啦，不嬲我都好中意呢个系列嘅，因为装动咧我都系近期先玩嘅，但系掌动咧真系由 Warhammer 开始储到而家，真系好高质噶，即系讲咗好多次咧，即系成日都话系啊，呢个缩细版嘅 SHF 啊，真系靓啊，尤其是咧一开始公布嘅时候咧，嗰啲官方图咧真系呃到唔少人嘅。咁啊，同埋咧一 set 咁樣話七隻都係300多元，其實真係好抵玩啦、啊。咁同埋呢個系列我最中意佢咧，成日向啲難度挑戰啊！即係拉打當然就係即係穩打穩扎啦。咁但係呢個系列咧，成日出好多怪人啊、奸角啊、boss 嗰啲咧。咁啊，呢啲咧係好少商品化嘅。咁啊，加上啲配件同埋啲手型亦都係好多啦。咁所以呢個系列咧，真心係幾正。最重要一樣嘢係咩啊？都要最尾要講一講啊，就係。即係，唉死我唔得添，因為佢呢個黐咗貼紙喎。
係咯，咁啊最重要就係咧，即係貼紙唔多啦，即係大部分都唔使黐貼紙嘅，即係 Exodo 比較特別少少啦，即係心口個 mon 要黐貼啦。咁啊，所以咧個製作時間就好短咯。咁啊，基本上你將個頭拮落去啊，拮翻啲手落去咧，就即刻可以玩得咁啊，屬於我哋啲城市大忙人嘅恩物啦。係啦，咁啊，今集暫時玩到呢度啦。哇，玩一口氣咧，介紹咗七隻嘢咧，個口都乾乾地。咁啊，下集再見啦，各位。拜拜！如果喜欢我哋影片，就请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记住啦，买到变穷鬼，最怕你唔睇啊！我哋系宝箱兄弟。